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興地產阿峰啊。咁今期咧同大家過嚟珠海南屏呢邊一個南灣首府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佢周邊先。咁前邊咧就係一個公交車一個站啦。咁我哋可以去到我哋珠海嘅市區啦，廣北關口都係話緊5到8分鐘嘅車程啫。咁我哋依家咧事不宜遲，就會睇下呢個南灣首府咩情況先。Go！咁我哋可以睇翻我哋一個沙盤啦。咁前呢個位置咧就係佢一個大門口入嚟嘅。咁下邊咧就有一個會所啦，就係我哋可以睇翻一個中式園林一個風格一個會所嚟嘅。咁下邊就有健身房啦、瑜伽室啦，同埋佢一個游泳恒溫泳池啊，都喺呢度嘅。咁我哋可以睇翻依家呢邊咧2座3棟，13棟咧就為1期，咁另外呢邊咧就係為2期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明年嘅10月份交樓。咁我哋依家可以講翻佢依家賣緊咩面積先。咁3棟同埋7棟咧，佢係有85、76同埋99呢個3個面積嘅。咁呢個咧係明年嘅10月份交樓。咁我哋3棟咧都有部分嘅尾貨啦，亦即係話現樓即買即入住嘅。咁都有成翻84啊，同埋一個88方一個3房嚟嘅。咁佢依家仲賣緊咧，就係佢有9棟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呢個會所啦。咁我哋可以向前方行。咁呢邊咧就一個假山流水啦，同埋一個瀑布位置。咁前呢邊咧就係一個座談室啦。平時有朋友過嚟啊，可以喺呢度啊同佢傾下偈啊、飲下茶，呢都係可以嘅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健身房同埋一個瑜伽室啦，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佢所有器材啊呢啲嘢咧都係已經全部入住晒啦，只有業主先可以用嘅。呢個全部係對業主開放。咁外來人員咧係唔開放嘅。咁前呢邊嘅環境啊同埋空氣啊都係非常之舒適啦。咁你可以再睇翻前方先。咁呢邊咧仲有一個會議廳嘅。咁會議咧，譬如話平時有多朋友翻嚟啊，或者有咩會開啊，都係可以喺呢邊咯。呢邊開翻個會都係 OK 嘅。咁前邊咧仲有一個健身房啊、瑜伽室啊呢啲咧，我哋就唔過去啦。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上去睇下示範單位先。咁我哋上到嚟啦，3棟嘅5樓，呢度係88平方3房2廳2衛一個示範單位先啦。我哋一入到嚟咧，就係我哋一個3合一嘅一個智能密碼鎖啦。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 L 型一個廚房嘅，全部係帶埋明廚啦，亦即係話有窗嘅，所以話個採光啊、通風啊都係比較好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再入到嚟咧，就係我哋右手邊啦。右手邊咧做咗一個長者房，係啦。因為呢個位置咧，佢個採光啊非常之好啊，270度嘅，可以做翻一個長者房都係 OK 嘅。因為佢呢度咧近洗手間，係啊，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我哋再出嚟少少咧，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啦，客廳飯廳嘅位置。咁呢度咧擺翻個酒櫃啊，做翻一個六到4人台啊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啦。我哋可以睇翻我哋一個開間先。咁開間咧，佢呢度咧就係一個3.8米一個開間嚟嘅。都係算係比較寬落啦。咁呢度陽台位置咧，咁呢度係做示範單位啦。後期呢度咧可以曬衫啊，都係可以嘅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出邊啦。我哋正對面嗰度咧就係可以做封窗或者唔封窗啊，都係有得揀嘅。我哋依家再睇下其他房間先。咁呢度咧就係另外2間房啦。咁前呢度咧就可以做翻佢一個衣帽間，或者做翻一個電競房都係可以嘅。咁如果結咗婚嘅咧，呢度咧去擺翻個梳妝台啊。同埋呢度擺翻衣帽間都係非常之靚嘅。我哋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做咗一個套間設計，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都係非常之靚啦。咁呢度咧就做咗個3面落床啦，2個床頭櫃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同埋咧出邊嘅景觀咧係可以望翻我哋成個小區一個園林景啦，同埋呢邊嘅採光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呢個咧就係一個84方一個單位啦，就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眼見即所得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3合一個智能密碼鎖啦。咁左手邊咧就係做咗一個半開放一個廚房位置嘅 L 型嘅廚房啦。咁中西結合一個廚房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啦。同埋咧佢所有啲台啊，同埋個櫃啊，全部係包埋嘅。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鞋櫃嘅位置啦，前面鞋櫃位。咁呢度咧擺下鞋啊，擺下雜物啊，呢度都係 OK 嘅。如果自己後期想加建咧，呢個位置咧都係有地方俾大家加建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飯廳同埋一個客廳位置啦。咁呢度咧擺翻一個4到6人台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呢個咧就可以做翻一個4.2米一個客廳啦。咁擺下 sofa 睇電視啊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我哋可以睇翻出邊嘅園林景觀啦。咁我哋呢度咧係一個純住宅嚟嘅。
70年產權先有一個陽台位置啦。咁我哋睇翻我哋出邊嘅景觀咧，睇翻我哋負一樓嗰個會所嘅，同埋成個小區一個園林景，同埋咧呢邊係睇埋個黑白面將軍山嗰個山景啦。如果係高樓層咧，都係更加靚嘅景觀啊、採光啊，都係非常之好啦。咁我哋依家所在位置咧係5樓嘅，咁呢度咧就做咗間客房啦，採光啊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度咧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第2間客房，咁擺翻張1.5床啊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一個3面落床啊，同埋2個床頭櫃都係冇問題嘅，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做咗我哋一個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喺呢度啦，都係比較唔錯嘅。咁我哋呢度咧，除咗有3房啦，仲有4房，大4房128方同埋144方嘅，咁見仁見智啦。咁如果中意細嘅、大嘅，我哋呢邊都有啦。同埋咧，佢首期咧都係話緊10零萬出頭啫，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同埋咧都有現樓啦，有期樓啦，最遲咧都係明年嘅10月30號就可以交到俾大家啦。同埋咧都係精裝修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嚟翻嚟中興。咁今期節目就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想關注大灣區最快最新嘅資訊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再順手俾埋個 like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啦。